米有10幾條，用1年啊你都用唔晒。啊，佢好吸水嘅喎嚇，吸水又唔黐油，做乜嘢？你講。你係咁樣玩嘛？一陣間出去，一陣間停咗雨就即刻出去。嗱，你過來我抱啦。你睇下我呢個嘢，真係頂唔順啊！我真係，有時候自己都忍唔住想揼佢一身喎。嗱，呢個絲瓜抹布啦，冇蹬來蹬去啦。哎呦，係喎，整咗我啲嘢喎。嗱，3米嘅呢個係3米嘅，抵到爛係嘛？多謝晒你啊，大禮兒。乜嘢？你講啊！唉，好熱啊，又熱又盛，見我帶細蚊仔辛苦係咪啊？我都想出去打工啊！你以為啊？出去打工都咁個款你話，都唔知佢要乜。嚟講啊，你講啊。你係咪想出去？你講係咪想出去先？淋雨㗎。你講啊。嗱，呢個絲瓜抹布3米啊，真係抵到爛㗎，佢又好洗，唔黐油㗎嚇。絲瓜抹布係唔黐油㗎。嗱，呢個啊，呢條孖煙通又好好用，好好着㗎喎。呢條多拿袋鼠禮盒訂單嚇，呢隻禮盒訂單，呢條褲又好靚喎。你想去邊度？你講啊！落雨啊，老細！你自己出去啊，我唔去。冇啊，邊度有改啊，龜佬？乜嘢？你講啊！冇紙，你冇伸個手出嚟。你個頭，佢要指個屏幕啊！你都唔知道呢隻嘢，乜嘢咯？多拿袋鼠啊！呢個呢條褲，中褲啊，熱天啊，着嚟行街啊，着嚟散步啊，幾好㗎！冇伸個狗頭出來。佢係要咁樣整啊，有咩辦法？你唔攬住佢，佢又哭啊！佢係咁樣哭。嗱，我哋落出街啊！出街睇下有冇淋雨先。冇落雨係咪先？出去，費事煩啊！冇落雨啦。阿姨話冇落雨啦，着鞋睇啊！着鞋。乜嘢？龜佬，支持下我先得㗎。嗱，孖煙通啊，呢條孖煙通好好穿㗎。你平時着咩碼，你又拍咩碼？加油係咪啊？嗱，着鞋啊！着鞋我哋出街啊！好，出街，着鞋。佢要出去玩。佢唔出去又唔得喎，佢冇後退，往前開。
走走走，掉頭掉頭掉頭。加水啦，唔係加油啦，仲淋住雨咩？